大家好，我叫 Kelvin。大家都我相信咧都有留意啦，大埔火災啦，其實有好多災民啦，而家正在咧喺一個好悲痛嘅或者可能係流離失所嘅狀況之中啦。咁所以作為我哋喺遠方啦，我喺加拿大啦，雖然係啦，咁我哋都好想支持咧佢哋啦，咁亦都想支持咧幫緊佢嘅朋友啦，亦都係幫緊佢嘅家人啦，因為佢哋都好需要支持。同時呢啲咁大嘅災難咧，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好多唔同嘅反應。作為我哋嘅親屬或者朋友咧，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支持佢哋咧？亦都係點樣可以感同身受，令到佢可以有翻力量，一步一步咁樣咧，可以面對翻佢嘅人生咧，其實係唔容易嘅嚇。咁所以我呢一集咧，或者可能會一連幾集咧，都會講解一啲嘅佢嘅行為啦、佢嘅情緒啦，甚至佢哋一啲嘅對應模式啦，我哋點樣去幫佢啦？有冇一啲小技巧啦？咁樣令到佢哋一步一步有翻信心。因為人同人之間嘅關心啦，其實係好緊要、好緊要嚇。咁特別如果作為係一個朋友，我哋究竟講啲乜嘢咧？有陣時我哋都唔知道，其實我哋應該講啲乜嘢嚇。面對佢哋，我哋都可能會被捲入喺個情緒。首先，我哋自己都要了解到我哋自己。究竟係咪都自己都可能企唔住啦？我哋首先都可能要安慰翻自己都未定嘅。咁同時都唔單止一啲嘅大災禍啦，可能有啲朋友啦，佢嘅親朋戚友啦，佢可能都會面對有一啲嘅大病啊，突然間聽到一啲消息啊，或者可能一啲嘅意外咧，都令到佢係一時三刻係好難接受嘅嚇。甚至咧唔覺得呢啲係真實嚇，會有一啲嘅覺得係呢啲唔係真嘅嚇，未必會承認嘅，或者會好逃避呢個嘅事實會接受啦。咁呢個我哋要俾啲空間嚇呢啲同朋友佢未必會即時咧要好大反應，同時佢要有一啲時間去消化啦，去沉澱啦，有時。未必有好大嘅情緒嚇，未必有好大嘅情緒咧，唔代表佢自己而家咧係即係好平靜嚇，或者可能過多一排，可能過多一個禮拜，過多兩個禮拜，甚至有啲人過多幾個月，佢先至會出到自己嘅情緒嚇。咁所以我哋身邊人咧，我哋自己咧。都要了解翻我哋自己點樣嘅情況啦，唔好俾太多嘅影片啦去捲咗入去我哋嘅情緒當中，令到我哋自己都好大嘅困擾。當去了解佢嘅時候咧，首先要知道啦，因為呢個咁大嘅災禍啦，佢哋都係一個創傷性嘅災禍嚇，咁可能會令到佢自己會好多嘅驚醒，好特別咧，係好容易咧聽到一啲聲，可能聽到。睇到一啲事就會勾起翻佢自己本身佢嘅回憶咧，令到佢瞓唔着又好，或者半夜佢會彈起身都好嚇。好多時候咧，佢聽到有啲聯繫嘅嘢咧，佢都會特別覺得焦慮啊，覺得好即刻就會諗翻你之前嘅事啦嚇。調翻轉，有啲人咧都可能會或者佢會唔想講呢件嘢啦。我哋真係唔好再提啦，唔好話俾我知啦，唔想睇翻啲片啦。咁就由得佢俾翻佢嘅空間佢啦嚇。我哋唔使太逼佢，又唔使太 remind 提醒佢一啲嘢嚇。只不過慢慢嚟啦，好好咁。有咩嘢咧，我哋會喺度支持你嘅嚇。你有咩想講就講，甚至有啲咩情緒啦。其實讓佢流露出嚟啦，千祈就唔好講話，你唔使擔心嘅，堅強啲啦。咁呢個係對佢哋嚟講咧，係另一個傷害嚟嘅，因為佢哋已經好堅強㗎啦嚇，你仲叫佢堅強啲，佢頂唔住嚇。亦都會因為佢哋嘅情緒啦，佢有唔同嘅情緒嚇，可能好嬲怒，可能會爆發嚇，即係有啲嘢我哋都要體諒嚇，亦都有陣時候。佢可能會麻木都未定嚇，調翻轉有兩個極端嚇，佢哋都會有機會唔想講啦，因為覺得講都冇用啦嚇，好大嘅悲傷嚇，好大嘅 grief 嚇。咁
我哋喺幫助佢嘅時候咧，都讓佢知道，我哋都要知道佢哋通常有啲咩情緒嚇，或者好擔心啦，因為事實上佢個未來係點咧嚇，佢嘅財物可唔可以攞得翻咧？或者佢擔心佢另一啲家人仲喺醫院係點咧嚇，甚至佢會唔會係好覺得好無奈啊？覺得呢個世界好唔公平啊？咁呢個亦都會有唔同嘅情緒，特別係一個內疚嘅情緒嚇。因為好多時當佢生存，或者佢另一半或者其他人咧，佢係喺個火警嗰個即係而家唔喺度嘅時候咧，佢會覺得會有一種內疚感，呢種內疚感令到佢咧唔俾自己開心，唔俾自己更加即係振作嚇。咁我哋要了解啦，同時我哋可以透過即係關心啦，我哋都了解到啦，佢係啲咩嘅情緒咧，我哋先至可以咧更加能夠支持得佢，即係會有一個更加同理心去支持佢嚇。咁亦都係啦，除咗佢哋會去不斷去即係回想一啲事情嘅時候啦，咁佢回想得多嘅時候，其實佢生理上都係好疲倦嚇。大家如果去了解嘅時候咧，你都要照顧下，睇下佢其實有冇已經好耐冇飲水，好耐冇食嘢啊，或者可能有啲需要，佢係已經好耐冇瞓覺啦嚇。咁究竟可唔可以即係能夠瞓得着咧嚇？咁我哋又點樣做咧嚇？咁同時如果佢有啲嘅情緒表達嘅時候，我哋讓佢透露出嚟啦，讓佢去抒發啦，係對佢係好好嘅嚇。即係咁，我哋咧有啲咩可以做咧？如果佢都好緊張、好擔心、好憂慮咧，試下睇下佢會唔會願意跟我哋做一啲呼吸訓練。呼吸訓練咧有好多種啊嚇，咁當然呢個時間咧唔可以教得太複雜嚇，咁咧就嘗試叫佢咧可能當吸3秒氣，停一停，係啊，又停3秒，咁可能咧慢慢呼出嚟，呼翻6秒嚇，讓佢咧慢慢讓佢呼吸咧變慢啦，同埋咧盡量咧喺集中注意力咧喺呼氣裏面啦。因為當我哋呼氣嗰陣時咧，我哋人會可以放鬆呢個時間咧，其實佢哋好緊要咧，就係放鬆嚇。如果佢哋放鬆唔到咧，佢瞓唔到。同時咧好多情緒好多嘅嘢咧，佢要去諗嘅咁所以以致佢即係有時咧一時三刻咧會不斷回想其他嘅嘢啦。如果當佢係喺個回想裏面，或者佢不能自拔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教下佢一個咧叫做5、4、3、2、1嘅方法，讓佢咧令到自己咧即係可以喺即係嚟返喺當下啦，讓佢感受到咧即係自己嘅當下係點樣做嘅咧。首先咧就係可以咧叫佢咧睇下你5種身邊嘅嘢啦唔同嘅事物啦，可能望到個鏡啦，可能望到棵樹啦，可能望到個雲啦咁呢樣嘢啦，亦都可以有4種掂一掂等佢嘅觸覺可以感受到嘅，係啊，摸一摸下你自己大髀啦，或者摸一摸下你個胸口啦有冇即係嗰個嘅感受啦，或者可以摸唔同嘅嘢啦咁聽3樣嘢啦，會唔會聽下雀仔聲或者聽下人聲甚至可以聽下啲昆蟲聲都可以嘅跟住咧就可能又聞到2樣嘅氣味啦，咁即係等佢嗰個嗅覺都可以臨在啦亦都可以有冇感受到口腔裡面係咪有冇啲感受咧咁樣。咁呢啲咧都可以令到佢咧喺一個成日回想返喺當時嘅現實即係嘅環境裏面咧，可以慢慢去抽返自己出嚟亦都同佢講啦可以安慰佢啦，佢都可以自己安慰啦慢慢嚟啦，其實你都唔容易㗎，係啦，咁即係我哋都感受到你，如果你有啲乜嘢想講咧，你慢慢講出嚟啦，我喺身邊度都會支持你嘅咁亦都話
你已經盡咗力㗎啦嚇，可以慢慢放鬆啦，俾自己休息啦嚇。你而家需要休息嚇，咁讓自己咧更多力量啦嚇，可以應付啦嚇。咁所以慢慢去休息，唔使俾自己好大壓力嘅嚇。咁亦都係可以自己攬住自己啦嚇，要當或者如果你作為朋友適合嘅咧，你都係俾一個擁抱佢咧，其實一個係好好嘅支持。有陣時佢哋未必可能表達到即係自己想點嘅，佢唔表達咧，亦都唔好逼佢嚇，咪由佢喺度啦，同佢講我喺你嘅身邊嚇，我喺你嘅側邊嚇。如果你想講咁就講啦，唔想講咁我哋可能就遞下水啊，可能俾啲湯佢飲啊，或者一啲嘅關心啊，拍下膊頭啊，其實已經夠㗎啦嚇。咁我哋足夠嘅空間去俾翻佢啦，讓佢抒發啦，讓佢表達啦，讓佢咧感受到你對佢嘅支持咧，係呢個至關重要。同時咧，我哋都令到佢咧可以咧，即係如果佢可以嘅話咧，可以陪伴佢咧。有啲特別係小朋友咧嚇，佢更加要陪伴嚇。當中我哋唔止係大人係一啲嘅即係嘅受到傷害嚇受害者啦，係有當中係有小孩。而小孩咧特別咧需要咧我哋嘅身體嘅接觸啦，讓佢要感到一個安全感，因為最大嘅咧，佢哋係欠缺一個安全感嚇。我哋即係又係俾佢啦，或者同佢一齊玩啦嚇，去到同佢一齊去傾下偈啦嚇，咁佢哋都係需要嘅嚇，咁變咗我哋一步一步嚟啦，咁。我哋呢個都知道咧，其實唔簡單嘅。同時咧，有你哋嘅支持咧，有親友、有朋友嘅支持係好重要。同時要留意咧，有時可能一時間咧有好多朋友、好多親戚咧，同一時間去慰問啦，都會令到佢造成一啲壓力嘅嚇。如果你哋唔係好覺得即係方便，亦都可以透過 WhatsApp 啦透過一啲嘅資訊啦，讓佢感受到你嘅關心啦，或者可能有一個emoji，或者可能有一段錄音咁一個支持嘅説話咧，其實都係讓佢選擇去俾自己一個空間去收聽啦咁呢個都重要嘅咁我哋變咗，我哋可以慢慢透過我哋喺一啲嘅信息啦。如果佢有心，即係好想受到人支持嘅咧，佢可能就會 click 你嘅 WhatsApp，等佢選擇，等佢覺得 feel comfortable，feel 到舒服咧，咁讓佢去選擇。咁呢個好重要咁所以咧呢個係唔容易嘅，亦都係一個漫長嘅過程咁我哋咧。都自己都裝備好自己，因為好多幫助人嘅照顧者咧，自己都睇到呢個經歷咗咁大嘅災禍啦，自己本身都好大嘅情緒，而我哋都要慢落嚟啦，俾自己啦去消化啦，亦都去我哋要感受返我哋嘅感受啦讓我哋如果我哋可以嘅話咧，亦都可以寫出嚟。用一啲嘅筆咧，俾我哋係不斷咁樣回想、去回溯咧，可能有更加大嘅效用咁讓到我哋嘅情緒可以流動到亦都當我哋咧去到我哋去支持我哋嘅朋友嘅時候咧，我哋亦都能夠用一個更客觀啦，亦都可以更感同身受嘅一個情況啦，讓佢覺得舒服啦，讓佢覺得被支持啦。咁今日咧，我哋講到呢度先，其實仲有好多方法嘅。咁我哋一步一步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啦，俾大家啦，希望可以更加可以支持到俾佢哋感受到係好多關心啦，而呢個關心咧，除咗我哋嘅説話啦，我哋稍後咧都會有好多其實有啲實質嘅可以做到嘅嘢，究竟可以點樣幫到佢哋咧？作為同事點樣幫佢啦？作為一個父母或者係一個朋友，又可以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佢咧？咁我哋一步一步嚟啦，希望佢哋慢慢去更加有力量。感受到我哋嘅支持，咁我哋係祝福我哋，即係而家係繼續去
喺呢度生存嘅朋友嚇，咁都係唔容易嘅。咁亦都希望你哋慢慢去走出呢個困境。多謝大家。